弟兄姊妹早晨。我哋今天早上呢思想嘅經文係一節好簡單，就係剛才大家都讀咗噶啦咁呢一節經文呢係講到雅比斯佢點樣向天父嚟到去禱告。咁呢篇嘅禱文呢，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都可能認識但係雅比斯個名呢就唔係咁多人聽過喎點解呢？因為雅比斯呢位人物呢，喺經文嘅記載呢係比較少啲嘅。有冇人以前聽過雅比斯個名㗎？都唔係好多人咯，即係證明呢雅比斯呢個嘅人物呢，唔係大家咁熟悉。不過佢嘅禱告就好多人都了解啦，好多人都知道啦。點解呢？因為佢嘅禱告呢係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嚟㗎。咁到底雅比斯嘅祈禱裏邊呢，佢係講啲乜嘅呢？咁剛才呢，我哋大家弟兄姊妹呢都已經讀過一次咁其實雅比斯嘅禱文好短嘅啫，得5句説話。你記住喎，第一句説話就係咩呢？就甚願你賜福俾我，係咪？第二句説話呢，就擴張我嘅境界。第三句説話呢，就係常與我同在。第四句説話呢，保佑我不遭患難。最後呢，係不受艱苦。然之後呢，上帝就咩啊？應允雅比斯佢嘅禱告啦。好咁我哋而家試下呢，就思想第一句咯，好唔好？第一句佢話甚願你賜福俾我。呢個甚願呢，喺原文呢，同呢個若呢個字呢係同一個字根，即係話呢若果呢個若咁如果你一諗起呢個若呢個字呢，其實你好快諗起呢，原來呢喺舊約另外有個人曾經呢亦都向天父祈禱嘅。佢一開始嘅時候呢，佢就用個若字嘅。佢話若果，咁呢個人係邊個呢？呢個人呢就係雅各。大家都聽過雅各呢個名係咪？雅各呢，咁佢個兄弟呢係以掃，有印象咁因為雅各要逃避哥哥嘅追殺呢，就走難咯。咁走到一個曠野嘅地方，嗰日呢，佢好攰啦。你知道啦，即係行呢啲咁嘅即係曠野嘅路呢，沙卡拉嘅路呢就好攰。咁佢就瞓着，一瞓着呢就發咗個夢，夢見咩呢？就係呢喺佢個夢中喺呢個地方呢，原來有一條嘅天梯。咁呢跟住嗰啲天使呢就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雅各一醒，哇！個人好驚訝，呢笪咩地方呢？呢笪地方應該係一個好神聖嘅地方，係神嘅居所，所以呢，佢就將呢個地方改名，就叫做伯特利。呢個伯特利個名咧，而家好熟悉啦又有教會叫伯特利，又有中學叫伯特利。咁弟兄姊妹們，佢就改名呢個地方叫伯特利咁於是呢，佢就向上帝祈禱啦。佢話神若果你賜福俾我，保佑我喺路上邊呢能夠平安嘅去，平安嘅返，而且呢等我能夠咩食得飽，着得暖，將來呢可以平安返到我嘅父家。於是呢，我從此之後呢就要認耶和華你就係咩我嘅神。我認定呢樣嘢㗎啦。仲有呢，你俾我無論幾多嘅財物都好啦，我就將1/10嚟到奉獻俾你。大家唔知喺創世記讀到呢段經文有冇印象咁真係好可能呢個1/10呢，就係咩就係俾我哋見到呢，原來上帝已經喺雅各嘅禱文裏邊呢係出現咗㗎啦。唔係淨係摩西嘅時候，唔係亞伯拉罕嘅時候，都已經出現咗呢個1/10呢個字，大家都留意到係咪？好啦，各位弟兄姊妹，不過兩人嘅祈禱呢有唔同嘅地方，相同嘅呢，我先講呢就係話呢兩個人嘅禱告一開始就話咩若果或者甚願神你賜福俾我，但係呢。
佢哋兩個土民除咗有相同嘅心願向上帝去表達之外咧，有唔同嘅地方，就係雅各咧喺佢祈禱嘅後部分咧就係有應許。佢應承咩啊？上帝，如果你咁咧，我就咩啊？認定咧你係我嘅神嚇，我又將我擁有嘅咧1/10嚟到奉獻俾你。嗱，呢個係佢咩啊？向上帝祈完禱嘅應許。不過呢個雅比斯咧就冇喎，佢就話咧甚願咩啊？你賜福俾我，就係一個咁簡單嗱。所以咧你發覺咧呢個係咩啊？第一句嘅禱文啦，就係甚願你賜福俾我。好啦，跟住第二句呢，就係擴張我嘅疆界或者疆土。擴張我嘅疆界，我嘅疆土呢，有少少典故，就係因為佢哋係以色列人啊，曾經呢得到神嘅應許，就係話呢上帝要將來呢帶佢哋進入呢個嘅應許地，進入呢個咩啊？迦南地，要從迦南族人嘅手中奪取呢啲嘅地，成為佢哋嘅咩啊？成為佢哋以後永遠居住嘅地方，一個嘅咁樣嘅應許。你發覺上帝老早就咩啊？應承佢哋會將呢個迦南地賜俾佢哋，作為一個應許嘅地方。咁所以呢，佢嘅禱告話：神啊，甚願你嚟到咩啊？擴張我嘅境界，希望你應承過俾我哋嘅境界，神你就咩啊？兌現將呢個地方賜俾我哋。嗱，如果咁去了解嘅時候呢，可能你會問神啊，咁到底今時今日同我有啲咩關係呢？可能我又唔係做地產嘅，你咪點樣擴張我嘅境界呢？我又唔係呢做國家嘅領袖，點樣擴張我嘅疆土呢？可能你都會有呢啲咁嘅問號，點樣應用喺我哋嘅生活中呢？嗱，我相信呢最好嘅應用莫過於我哋今日都努力嚟到去擴張我哋嘅境界。不過記得唔係地上嘅境界，唔係地上嘅疆土，而係咩啊？而係屬天嘅境界，而係天國國度嘅擴張。大家明呢個意思啊？你話啊，我哋點樣能夠將天國國度去擴張呢？我相信最直接不過就係我哋今日你同埋我呢，就係努力嘅去傳福音，係嘛？去見證上帝奇妙嘅作為，去帶領未信嘅人呢歸向上帝。如果越多人信主，天國國度嘅境界就咩啊？不斷嚟到去擴充開去啦。咁啊，正話呢。大家都睇到一段短片係咪啊？嚇，我都唔知道我會上鏡咁，咁啊俾人哋咁啊拍一拍咗啦，咁啊都好感謝神。我想話俾大家聽，雖然有少少粉墨登場，但係都值得㗎。點解啊？因為呢，明年2027年對香港人嚟講係一個好大祝福嘅一年，因為明年就係上帝要讓我哋香港嘅眾教會一齊起嚟團結合一去傳福音，所以明年呢，我哋將會有一個嘅全港嘅佈道大會。我一開始嘅時候呢，咁啊已經好經歷到一樣嘢令我好興奮，就係呢，我發現到聖靈嘅工作呢係好奇妙嘅，嚟到去感動咗好多宗派嘅阿頭。宗派嘅領袖呢，佢哋一收到呢封信就即時嘅回應，就係話呢，樂意做呢個佈道大會嘅顧問。大家知唔知道香港有幾多個宗派啊？聖公會、中華基督教會、浸信會一路打落，大家知唔知香港有幾多個宗派？可能你平時都冇去做呢啲調查，我稍微做少少調查，我想話俾大家聽，香港有30鬆啲，即係30幾個宗派，由聖公會跟住呢一路打落去到呢唔同嘅宗派，差唔多循道會、信義會，你噏得出嚟嘅宗派呢，
或者你過去曾經喺嗰啲宗派教會洗禮嘅呢？弟兄姊妹們，我想話俾大家聽，有25位宗派嘅領袖呢，都應承做呢個佈道大會嘅顧問。感唔感謝神啊？好感謝神！而且仲有15位嘅神學院嘅院長呢，都答應呢做呢個佈道大會嘅顧問。我哋用掌聲將榮耀歸俾天父嚇，係咪好感謝神啊？弟兄姊妹們，係好難睇到一個嘅情況係香港嘅眾教會宗派能夠咁團結、咁合一，呢個係非常非常嘅難能可貴。大家明呢個意思嘛？你諗下，聖公會點解我要同浸信會一齊合作呢？信義會點解我要同宣道會要合作呢？大家明呢個意思啊？因為大家都有自己嘅歷史，有自己嘅文化，有自己唔同嘅服侍。但係感謝神，就係因為為咗天國國度去擴展嘅緣故呢，感謝神，大家都咩啊？放低咗自己宗派嘅特色同埋傳統，樂意嘅攜手合作去將福音大大嘅傳開去。所以弟兄姊妹們，尤其是今年，你更加體會到咧，呢個世界亂唔亂啊？好混亂嚇！到而家啲仗都打完未啊？仲未打完，唔知仲有幾多人係因為打仗而被犧牲，唔知幾多人嘅家庭因為打仗而無家可歸，唔知幾多嘅人因為打仗而影響咗冇食物，係咪啊？各位弟兄姊妹們，係一個越嚟越睇到耶穌話佢要翻嚟嘅時候，末世嘅時候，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到處都有乜嘢？饑荒，有地震。耶穌翻嚟嘅日子近唔近啊？係非常之接近，所以我哋就要把握呢個咁嘅機遇，喺人心最惶恐不安嘅時候，我哋要話俾佢聽，福音係我哋嘅出路，上帝嘅救恩係我哋嘅盼望，係咪？所以弟兄姊妹們，我哋努力啦，好唔好啊？感謝神。我想講多句就係呢，因為要籌備推動呢個嘅全港嘅佈道大會，我哋將會租借政府大球場做我哋舉行佈道大會嘅地方。若果上帝喺明年嘅11月俾到我哋一個檔期嘅話呢，我哋希望有6場嘅佈道大會。但點解咁講呢？因為政府大球場係1年之前呢，你先可以入紙申請。換句話嚟講，出年嘅11月，我哋今年嘅10月先可以入紙去申請。所以弟兄姊妹們，喺呢度呢，我呼籲你哋為呢件事祈禱，好唔好啊？求上帝嚟到行佢嘅神蹟奇事，因為大球場係唔容易租到嘅，但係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所以我哋要去擴張天國國度嘅疆界。好，我再睇第3句，常與我同在。佢嘅禱文常與我同在，原文原來有個意思就話，神啊，你隻手係常與我同在，或者你大能嘅手常與我同在。如果咁樣去闡釋嘅話呢，你就發覺得到意思就係話，神啊，你大能嘅膀臂，你大能嘅手時刻都可以保守我，係咁嘅意思。叫咩？常與我同在。所以弟兄姊妹們，如果你個祈禱，你話神啊，求你俾我有健康嘅身體，俾我減少病痛。神啊，求你保佑我出入有平安，唔好跌倒。神啊，求你保守我咧靈性咧能夠進步，同你有密切嘅關係。各位，我哋咁樣嘅祈禱可唔可以啊？係可以噶。我哋咁嘅祈禱咧係神都喜悅嘅。點解啊？因為上帝係樂意與我哋同在，所以禱文話俾我聽咩啊？你常與我同在，你嘅手保護我，令我不至於跌倒，令我咧能夠得到平安，得到力量。
所以我哋咁樣嘅禱文呢，係非常非常之係配合我哋每日嘅生活嚇。好啦，我哋就睇第4句説話啦。不受艱苦，不受艱苦呢，呢個同痛苦呢嗰個諧音呢係好接近係嘛？艱苦、痛苦，但係呢呢個嘅艱苦呢個痛對唔住，再之前飛得太快啦，係第4，常與我同在，再落一個。有冇個 D 喺當中？如果冇個 D 呢，唔緊要。頭先你讀過嗰節經文話咩啊？係神啊，求你保守我不遭遇患難，記唔記得啊？不遭遇患難呢個係咩啊？第4句啦。唔知係咪我 PowerPoint 冇咗定點樣嚇？咁咧就第4句呢，就係不遭患難。呢個不遭遇患難呢，原文呢仲有一個意思就係呢：神啊，求你唔單止係保守我，你嘅常與我同在，係你呢更加係乜嘢啊？係保守我呢唔遭遇邪惡咁嘅意思。即係話呢，不遭患難呢，原文有個意思就係話呢，唔遭受到咩啊？邪惡。嗱，弟兄姊妹，你發覺我哋每日生活當中多唔多引誘試探邪惡嘅事情喺我哋身邊嚟到出現啊？多唔多啊？好多㗎喎，係咪？原來呢，你同埋我喺呢個世界裏邊呢，係遇到好多嘅危險，好多嘅邪惡，好多嘅引誘嘅，所以我哋更加需要求神咩啊？保守我哋呢，唔好遭遇患難，即係話呢，唔好遭遇邪惡。我記得呢，有個弟兄呢曾經咁樣講見證。咁啊，我坐喺下邊聽佢講見證嘅時候呢，咁我覺得佢個見證好有一個嘅鼓勵，有個警惕喺當中喎。點解呢？呢個弟兄原來佢個背景呢，就係福音戒賭成功嘅一個弟兄，因為佢以前係一個賭徒，後尾呢走到呢個嘅山窮水盡嘅時候呢。佢最後咧就申請福音戒賭，好感謝神。佢完成咗呢個福音戒賭課程之後咧，佢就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大家有冇聽過福音戒賭啊？福音戒毒你聽過啦，係咪？福音戒賭呢個弟兄咧，竟然成功咗。咁啊，佢講見證嘅時候咧，佢話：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唔好以為我咧完成咗呢個課程咧，個人咧就好穩陣。話好硬淨，佢話唔係啊，其實呢，我自己知自己事，我係咩呢？我係好危危乎嘅一個基督徒。哇！當我聽佢講呢3隻字危危乎嘅時候呢，哇！我覺得佢講得好，講得正，正因為佢知道自己係危危乎呢，佢先能夠面對咁多呢個世界上嘅引誘，特別係佢咁嘅背景。咁佢仲更加講呢，有一次佢行路呢，行過呢個上海街。咁啊，大家有冇去過上海街啊？上海街最多係乜嘢呢？係佢最多係嗰啲嘅建築賣材料鋪頭，係咪？第二多呢係麻雀館多啊！大家知唔知道啊？如果你唔信呢，你就去行下，你就見到啦。哇！呢個弟兄一去到麻雀館嘅門口嘅時候呢，即刻感覺到哇，成身都開始好痕喎，痕到個地步呢，係裏邊痕出嚟嘅喎，裏邊痕到出外邊，由頂痕到落腳。咁佢就開始東望望，就西望望。如果冇人睇到呢，佢就不如入去殺翻幾鋪啦。當佢正想衝入去殺翻幾鋪嘅時候，忽然之間佢嘅心裏邊就有2句説話出現咗。邊2句説話呢？就係你同埋我每日都讀嘅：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乜嘢？兇惡。哇！
佢一諗起呢兩句説話嘅時候咧，即刻就一支箭咁樣就咩啊？就跑咗出去啦，唔再停喺嗰度地方，因為佢知自己知自己事。佢一停低得耐咧，就咩啊？就中招啦！弟兄姊妹們，我哋每日生活當中真係需要神保守我哋咩啊？唔好遭遇患難，唔好遭遇邪惡，叫我們不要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所以呢個禱文同我哋嘅生活係息息相關。好，我哋再睇第五句説話，好冇？不受艱苦啊，即係話咧，呢個艱苦同個痛苦係一個諧音，係一個相關嘅語句。咁你就會覺得，哎呀，呢個雅比斯咧真係好蛇龜啦！啊，廣東話蛇龜係好精彩嘅喎，一講蛇龜你就知道咩嘢啦嚇？係唔係咁蛇龜啊？少少痛楚都咩啊？都捱唔到啊！我哋歌仔都有得唱啦，少少痛楚等於乜嘢啊？哎呀，唱歌班嗰啲個個都識啊！弟兄姊妹們，你知唔知道點解佢話唔好遭遇痛苦啊？有原因啊，有兩個原因你要知道。第一個原因，佢話我唔想我個名雅比斯，第日俾人一聽到一讀到嘅時候，就等於乜嘢啊？就等於痛苦。大家明唔明呢個意思啊？原來有啲人嘅人生嘅歷程裏邊，佢遇到好多嘅痛苦啊，係苦不堪言。即係有陣時你發覺有啲人，佢啱啱出世喺一個真係戰亂嘅地方，係咪？打仗嘅時候3年零8個月，痛唔痛苦啊？痛苦。各位，雅比斯嘅祈禱話：上帝，我唔想我個名一俾人噏出嚟咧，就等同咩啊？痛苦。所以求你幫我免除呢個咩啊？呢個痛苦。仲有第二個原因，點解唔好讓我有痛苦呢？就因為佢唔想佢阿媽有雙重嘅痛苦，係因為佢媽媽生佢嘅時候，嗱，在座當中做個媽媽好明白，生仔痛唔痛苦啊？幾多級啊？好痛苦㗎喎，痛到嗌救命。但係唔知點解雅比斯個阿媽生佢嘅時候咧，係特別痛苦，極其痛苦。所以佢阿媽忘唔忘記得呢個仔啊？可唔可以忘記呢個仔啊？唔會。生佢特別痛苦，其他嗰2、3個唔係咁痛，係生佢特別痛苦。唔係都痛，但係佢生佢更加痛。弟兄姊妹們，如果我嘅人生將來又係一個好痛苦嘅人生，對我阿媽嚟講，佢係咪雙重嘅痛苦啊？大家明唔明呢個意思啊？所以佢嘅禱文有呢個背景，有呢個原因，叫我咩啊？不遭遇痛苦。所以弟兄姊妹們，講完咗呢5句説話禱文之後，上帝跟住點講啊？上帝話：我就咩啊？應允你所祈禱嘅。點解上帝會應允佢個祈求呢？係因為雅比斯嘅禱文裏邊，佢所求嘅唔係上帝去垂聽我個人嘅意願，而係呢係上帝你去應允你曾經應許過嘅，又或者神啊，你按着你嘅心意，按着你嘅旨意嚟到去應允我嘅禱告。大家明呢個意思嘛？原來佢個禱告得到上帝嘅應允，係佢有一個好基本嘅一個嘅動機，就係要呢個禱文係成就神嘅旨意，係成就上帝你自己嘅應許。所以神有咩啊？應允佢嘅禱告。好啦，咁啊，大家而家開始明白呢個雅比斯嘅禱文呢個內容啦，嗬。咁啊，最後咧，我有3條問題要問一問大家嘅。呢3條問題，第一條問題，點解喺家譜嘅裏邊出現雅比斯嘅禱告？
大家唔知有冇諗過呢條問題？因為雅比斯嘅土文呢，就啱啱夾喺個家譜嘅中間，猶太人個家譜嘅中間，邊個生邊個，邊個生邊個？大家讀過馬太福音未啊？讀過第一、第二章係咪好似好苦悶係咪？邊個係邊個個仔？邊個係邊個個仔？邊個生邊個班先？好似唔知關我咩事呢？你明唔明佢意思啊？哇！真係苦悶到不得了啊！邊個生邊個？但當然啦，上帝俾人記載家譜呢係有原因有目的嘅，特別係咩啊？馬太福音嗰度。但呢度點解喺歷代志上記載家譜邊個生邊個嘅時候，突然之間中間出現一個咩啊？雅比斯嘅祈禱呢？嗱，弟兄姊妹們，個答案就係話，原來我哋今日所認識、所相信嘅呢一位嘅天父，佢係一個有情嘅一位天父，有感情嘅。佢原來呢係有呢一個嘅有恩典，係有憐憫嘅。原來喺上帝佢嘅工作嘅裏邊呢，唔係黑板式嘅，唔係機械式嘅。原來喺一啲好沉悶苦悶嘅家譜嘅裏邊，上帝都容許乜嘢啊？出現一段雅比斯嘅土文。換句話嚟講，我哋今日所認識嘅神就唔係鐵板一塊啦。佢係咩啊？有感情，有佢嘅原因，有佢嘅心意喺當中。所以呢個就係第一條問題，我哋去反思。好啦，第二條問題我哋去反思嘅就係話，上帝啊，你好似有少少偏心喎。點解呢個雅比斯祈禱裏邊嘅內容咁多個好處，你都俾晒佢呢？唔知大家有冇諗過一啲嘅問題？上帝啊，點解你會將咁多個好處、物質豐富都俾個雅比斯呢？佢差唔多求乜你都俾佢，你話正唔正呢？好正係咪？點解你會咁嘅呢？好快你就諗起我加入咗教會，我同期上浸禮班都有個弟兄，佢同我同期一齊洗禮嘅。上帝而家10年過後啦，我發覺我同我呢個同期嘅弟兄好似有啲唔同喎。點解上帝你好似咁祝福佢呢？佢洗完禮之後，佢嘅人生路上邊所行過嘅好一帆風順喎，好多恩典喎，好多祝福喎。佢個禱告你又應允喎。但係睇翻轉頭，我同佢同期嘅，但係點解好似我冇佢咁多祝福，冇佢咁多恩典呢？大家唔知明呢個問題嘛？各位弟兄姊妹們，原來有陣時我哋都會問上帝，點解我係咁嘅呢？特別係我哋最唔開心嘅時候，係我哋咧最失意嘅時候，係我哋咧感覺到人生好似好唔公平嘅時候，我哋會問上帝，點解會係咁嘅呢？我隔離嗰個唔係咁，我同期嗰個唔係咁，點解唯獨是我係咁嘅呢？弟兄姊妹們，我哋會唔會問呢啲嘅問題？如果你問呢個問題嘅時候，請你記得個答案就係上帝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邊都有佢嘅目的，同埋有佢個計劃。點解上帝祝福佢好似好少祝福俾我呢？因為上帝喺佢嘅身上有佢嘅計劃，有佢嘅旨意喺當中。再講多少少，原來呢個雅比斯佢屋企裏邊嘅家人，除咗同家人一齊住埋嘅時候，原來經文雖然唔多記載關於雅比斯，但係有啲線索俾我哋睇到。原來雅比斯嘅家庭裏邊仲有一啲嘅文士同佢一齊住。大家知唔知道文士啊？文士即係話咧，喺舊約裏邊咧，負責抄寫經文、熟讀律法書嘅嗰啲嘅文士咧，差唔多都好似而家係咩啊？全職嘅傳道人啊咁樣情況。原來有一批嘅文士咧，係同雅比斯一齊住嘅。而家大家開始明白多啲，原來上帝有佢個目的，
有佢嘅計劃。原來上帝都好想令到呢班嘅文士能夠有個咩啊？有個安穩安定嘅生活，所以佢就咩啊？祝福咗雅比斯嘅一生嚟到去祝福其他人。好，第3條問題，最後嘅反思就係，若果有一日上帝係好祝福我嘅時候，嗱，而家講翻同第2條問題有唔同啊。第2條問題咧就冇乜祝福我嘛，係咪？好啦，而家調轉頭，上帝係好祝福你，上帝好多恩典俾你，你所求嘅佢都應承你。當上帝對你好似好好嘅時候，其實點解上帝要對我哋咁好呢？原來上帝祝福我哋嘅時候，上帝係好想你同埋我咧能夠祝福其他人，亦都好願意喺你嘅生活嘅當中能夠彰顯神嘅榮美，讓人哋見到你嘅人生，見到你嘅生活，見到你所行所做嘅時候，佢哋就更加去讚嘆上帝係一位好奇妙嘅上帝，係一個好祝福人嘅上帝，因為你已經有咩啊？美好嘅榜樣。而家我就開始明白點解我自己我以前返一間教會呢，我個母會呢係喺佐敦道嗰邊嘅。家下我就開始明白點解我以前後生嘅時候喺教會，咁啊當然我而家都係後生啊嚇。咁啊喺教會嘅時候，我就仲未讀神學嘅時候，但我已經開始留意到點解上帝你喺我嘅教會裏邊有一位嘅弟兄，你係好特別嘅祝福佢呢？咁呢位弟兄喺我嘅認識嘅當中，佢係做生意嘅一個弟兄，但我當時就唔知佢做咩工作生意，我又唔係好熟悉佢啲背景。但我覺得有一樣嘢就係上帝係咩啊？係好祝福佢，呢個就係我個印象。但後來當我喺教會裏邊日子再耐啲嘅時候，我就發覺得到有少少嘢唔簡單啦。原來上帝點解會祝福呢個弟兄？係因為呢個弟兄佢係好愛教會，係好愛弟兄姊妹。不過呢，佢係愛得好低調，冇乜人知道。當教會有好大缺乏需要嘅時候，佢就好全力嘅去奉獻去支持。當教會裏邊有啲嘅弟兄姊妹生活好困難嘅時候，佢就暗中去幫助呢啲嘅弟兄姊妹，但係好低調，冇乜人知道。後來我就了解更加多，原來上帝要賜福、要祝福你、祝福我嘅時候，原來更加要你同埋我去祝福其他有需要嘅人，讓我哋嘅人生呢就成為流通嘅管子，成為上帝祝福嘅器皿，好嗎？各位弟兄姊妹，呢個就係雅比斯禱告裏邊呢帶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反思。我哋低頭祈禱。親愛天父，多謝你今天讓我哋能夠從雅比斯嘅禱文當中見到上帝，你係一位有情嘅上帝，有你嘅目的，有你嘅計劃，有你嘅旨意。但願我哋嘅人生就係去成全上帝你嘅旨意，我哋嘅人生成為上帝合用嘅器皿，成為施恩嘅器皿，祝福嘅器皿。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